相信各位有拍開片嘅朋友咧都知道啦，咪咧係一件非常之重要嘅攝影器材，咁因為音質咧係會影響條片出嚟嘅效果啦。而最近咧，我有留意過攝影器材朋友都發現 DJI 咧就出咗第一款呢個真正嘅無線麥克風，咁就唔計呢一個先前嘅 Pocket 2嘅周邊配件啦。咁呢個就可以獨立使用嘅，就可能連接你部相機啊或者手機嗰度。DJI 係大廠啦，咁不嬲大廠咧就會更加多資金啦、強大開發團隊同設計團隊啦，所以佢產品咧會更加有保證同埋有質素。咁究竟呢款 DJI 咪有咩咁勁呢？我哋今日就嚟一齊睇下啦。我哋而家手上攞到呢一個 DJI Mic 咧，因為佢係發布之前嘅版本啊，所以佢嘅包裝內容啦同埋包裝設計有啲唔同。我會補翻一啲畫面係而家出街版本包含嘅配件同埋佢個樣啦。喺呢個包裝入邊咧，佢係包一個咪嘅接收器啦，兩個 DJI Mic 嘅發射器啦，一個充電盒啦。咁就可以將你啲發射同接收器同埋配件咧放落個充電盒裏邊充電嘅。有一條相機 3.5mm TRS 嘅連接線啦，一條手機嘅 Type C 接口啦，一個 Lightning 嘅手機接口啦，有兩個防塵毛毛同埋兩個呢個叫背夾式嘅磁鐵，咁就俾你夾喺件衫度嘅。佢呢個出口度咧就可以將你嘅充電盒啦同埋配件咧放晒去，咁就方便你拎出街用嘅。咁佢仲有一個熱靴嘅轉接板啦，就俾你裝喺相機上邊啦。我覺得佢咧係市面上咁多相近設計品牌嘅無線咪裏邊咧，佢最靚仔嘅。佢個充電盒打開好嘅質感啦，同埋佢拎出嚟咧，每一件發射器啊同埋呢個接收器咧，個 texture 都係好正嘅。成套嘅 DJI Mic 咧就採用嗰個黑色嘅霧面機身設計啦，再搭配呢個斜紋嘅設計嘅，咁就非常之正啊，同埋好靚仔真係。佢呢一套 DJI Mic 就俾一個充電盒嚟啦，咁你見到充電盒裏邊咧就會放咗你個接收器啦，同埋兩個發射器喺裏邊嘅，再加上咧佢會有一個 Apple 嘅 Lightning 插頭啦，同埋呢個 Type C 插頭，接收器就直接駁落你嘅手機上邊。想充電嘅時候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你只係需要準備一條嘅 Type C 線，咁就將佢發射同接收器放晒落個充電盒裏邊咧。喺充電盒嘅後邊，你會見到一個 Type C 嘅插口，咁就可以一次過幫所有嘅設備去充電，唔使驚話需要3條 Type C 線，然之後3個唔同嘅插頭咧去幫佢哋充電啦，就變咗好麻煩。咁呢個 DJI Mic 咧，佢又採用呢個金屬嘅接點設計啦，你見到喺呢個發射器同接收器嘅下邊咧，會有幾點嘅金屬嘅位置，而喺呢一個盒嘅下邊亦都會有啦。只要你對準佢放落去咧，啪一聲，咁佢就可以輕鬆配對翻同埋做呢個充電嘅程序嘅。我而家講下呢個接收器嘅外觀先啦。你見到佢細細個，咁就黑色嘅設計，基本上你放喺黑色嘅相機上面咧，你係唔會覺得特別奇怪或者特別大個嘅。佢上面一個 OLED 嘅呢個 Touch Screen 啦，你用手指可以輕鬆去調校唔同嘅 setting。只要你將呢一個接收器咧就放翻落充電盒中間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會自動顯示晒3個裝置嘅充電同或者係電量嘅狀態嘅。另外咧，佢下邊咧會有個夾啦。咁呢個夾咧就俾你夾住喺一啲地方啦，或者係套落去相機上邊嘅冷靴，或者可能套籠側邊。如果你想用電腦去做收音咧，佢亦都得嘅。你只係需要將呢個 Type C 插口啦，就連接咗落去呢一個嘅接收器上面，開埋呢個咪，咁就做配對啦，就變咗一套無線嘅電腦收音咪啦。所以你變咗除咗係出去拍嘢，你就算做後製、錄製旁白啊，或者係做啲解說咧，都可以用到 DJI Mic 嘅。嚟到佢嘅發射器啦，你首先會見到咧，佢呢一個有個綠色嘅燈掣啦。咁呢個燈咧係一個工作指示燈，就話俾你聽佢嘅電量狀況啦，或者係呢個錄音嘅狀況嘅。而喺上邊咧就見到佢個收音嘅位置啦。另外側邊咧佢就會有一個開機掣啦，同埋一個 Type C 插口。Type C 插口咧就係俾你獨立進行充電嘅。假如你需要長時間去使用，或者需要獨立充電咧，就可以直接插落去呢度充。上面呢度有3.5mm厚啦，咁就俾你駁翻好似呢啲咁樣嘅靚夾嘅咪啦。而旁邊就有一個叫做配對嘅掣，咁就撳一撳咧就可以配對翻啲發射同接收器嘅。而最後咧就有呢個錄音嘅功能，你冇聽錯，佢有內錄嘅。DJI Mic 咧，佢兩個嘅發射器咧都有內錄功能。咁用家咧只係需要喺講嘢之前咧就撳一撳呢個錄音掣啦。咁佢就着咗紅燈嘅，就代表佢開始進行緊內錄。咁內錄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有時我哋用無線嘅發射器同接收器啦，呢個傳輸方式咧可能會受到干擾或者係啲信號唔穩定嘅狀況，導致你條片出嚟嘅效果咧個音質咧可能會有影響。而你內錄咧就變咗多一個保障啦，可以有一個當一個備份去用嘅。開始嘅時候咧撳咗個錄音掣啦，咁就可以連續錄製14個小時嘅24bit
48 kHz 嘅音訊啦，咁係非常之高同埋非常之好嘅音質。發射器本身咧，佢有8GB嘅內存空間啦，咁兩個都係嘅，咁所以你8GB係絕對夠用好長嘅時間去做呢個內錄嘅。另外咧，呢個發射你可以當一個錄音筆去使用啦，就唔需要配對同埋連接呢個接收器。你呢個接收器上邊咧，就頭先話咧有個 OLED 嘅 touchscreen 啦，咁你旁邊咧你會見到個3.5mm 嘅耳機監定口啦，就俾你插翻你個耳機落去咧就 mon 聲嘅。咁又或者隔離咗個係 mic 嘅 output 啦，喺旁邊啦照舊有一個開機掣啦，同埋有個 Type C 插口嘅，咁就可以做到邊充邊用啦。喺接收器上面個 touchscreen 咧，我哋就可以校唔同嘅 setting 啦。你見到我哋可以切換呢一個單聲道或者係雙聲道啦，隔離又仲有可能係增益啊、監聽嘅音量啦，咁我亦撳落去咧就可以直接喺度調校嘅，跟住我撥翻上去，再隔離咧就係一個通用嘅 setting， 咁就可能係啲基本嘅操作啊、配對連接等等。佢好貼心啊！佢側邊咧仲有一個鎖定嘅按鈕，咁大家都知道 touchscreen 有機會嘅時候唔小心揩到啊，或者係喐到佢咧，可能 setting 上面就會錯咗，導致條片拍出嚟咧個音質會受到影響嘅。咁只要你 set 完之後咧，你側邊撳一撳嗰個開機掣，佢就寫住熒幕已鎖定，咁你就算點樣喐佢咧，佢都係喐唔到嘅。另一件好貼心嘅設計咧，就你見到每一個嘅發射器後邊啊，佢都有磁貼嘅。咁究竟嘅磁貼有啲咩用咧？就係咁樣用啦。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有陣時啲夾喺呢件衫度啦，可能會有重力會掉咗落嚟，咁就冇咁靚啦。有陣時我哋想放咪嘅位置咧，未必可以有個位置可以夾到佢嘅。咁如果用磁貼咧，你只要個厚度唔好太厚，例如可能係羽絨啊咁樣就未必夾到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普通嘅 T 恤啊或者薄啲嘅衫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再加上咧用夾嘅話咧，就限制咗一定要夾咗喺邊邊啊，就唔可以放下少少。我哋而家介紹完佢個功能同埋個外觀設計啦，咁而家就即刻出去出邊外邊就試一試佢個接收距離同埋收音效果啦。我哋話咁快就嚟到戶外嘅地方咧，去試一試 DJI Mic。咁你見到咧佢個變軌性真係好大啊！咁另外咧佢附上個毛毛套啦，咁好適合用於空曠或者係戶外地方啦，因為有啲風啊或者車聲咧可以隔一隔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試一試佢嗰個接收距離會幾遠。咁我哋而家就先暫時背對住個咪啦，同其他行緊啦。因為呢個咪咧，佢係內藏式天線啊，所以咧佢有機會收得冇咁好。收得清唔清楚咧？1、2、3、1、2、3。咁因為而家呢個戶外嘅地方咧，佢哋仲有一啲樹啊，或者係啲阻隔咁樣嘅，咁就可能會影響距離，所以就要測試下佢啦。係啊，真係好辛苦啦！有時拍攝咧，辛苦嘅。我都好想知究竟佢覺得點樣。咁一般其實咧，我哋啲咪咧，你話係咪需要超級遠咧？又唔係嘅。即係老實講咧，去到咁遠。你幾可會拍咁遠距離嘅影片呢？只不過係話買個保險啊！如果佢嗰個咪接收距離夠強嘅話呢，就唔使驚話喺近距離都咁容易斷線咁解嘅啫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就翻到嚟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啱啱翻到嚟之後，就睇咗啲片啦，同埋數據啦。咁就見到咧，哇，原來好大差別嘅喎。如果我哋背對住嗰個接收器嘅話，基本上行幾步路咧就開始窒機。1、2、3、1、2、3，咁就有啲失望嘅。但係相反，如果我哋正對住，即係個接收器同發射器面對住大家嘅話咧，嘅距離都有170米左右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個測試嘅地方就唔係完全空曠啦。咁相信如果完全空曠嘅話咧，就會有更加好嘅接收距離。咁因為我哋個路途中間咧，仲有好多樹啊、彎位啊，170米咧，如果正對住嘅話咧，個距離已經係好唔錯。講多少少啦，呢個發射器同接收器嘅使用時間咧，大概係5個鐘頭左右。而個充電盒咧，大概可以為發射器同埋充電器3個裝置咧充1.8次嘅。大部分嘅情況之下都應該可以用到1日嘅時間嘅啦。咁呢個產品其實早喺半年之前已經發布咗啦，只不過香港一直咧都未有貨賣。咁好多人都等到好耐啊，等到頸都長埋。咁而家佢終於嚟到香港啦。呢個 DJI Mic 咧，相比其他品牌嘅相近設計嘅無線咪嚟講咧，佢嘅性價比好高啦。佢嘅售價係港幣2899蚊啦。所以我個人認為咧，DJI Mic 咧係比嗰啲產品嚟講係優勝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中意嘅話記得訂閱我嘅登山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啦。
啦。我哋嚟緊會更多唔同產品嘅開箱評測影片，同埋記得留意我哋英國留學旅途嘅系列影片更新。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